唔該，要個豆腐火腩飯啊！唔該，要個豆腐火腩飯啊！啊，咁啱嘅，你都係嗌豆腐火腩飯啊？俾你先啦。多謝。加多支青佬。啊，原來估唔到我哋咁有緣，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好似有啲唔對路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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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似有啲唔對路喎。對唔住啊，老公，我有啲嘢瞞住你。咩話？唔怪之得呢幾十年嚟，我一直都覺得有啲唔係好對路。老公，其實我知啦，條仆街上咗岩妹。豆腐火腩飯就梗係配青佬噶啦嘛，呢個定律嚟噶嘛。